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收聽收睇 Danny 翻嚟嘅 channel。咁我哋 channel 咧對上一條片咧最多人睇咧就係教大家點樣慳錢啦，由呢個傳統上台轉去呢個儲值卡啦。咁每年咧就可以慳到千幾蚊啦。咁今日咧我同大家分享另一個慳錢嘅方法咧，咁可能係好少人知嘅。呢個慳錢方法就係咩？當你去買一件產品嘅時候咧，特別係去連鎖店嘅時候咧，就可以睇下你鄰近地區咧嗰個價錢係幾多啊？咁我哋就可以做到呢個匯率啦，同埋呢個物價嘅套利啦，咁就可以慳翻唔少錢嘅。咁橫掂嗰件產品都係買啊，咁啊加上呢啲大型連鎖品牌咧，咁佢哋嗰件產品好多時候咧，你喺邊度買都好咧，佢都係同一個出產地啊。咁可能 Made in China 啊，或者 Made in Cambodia 咧，咁啊喺 Uniqlo 嗰啲咧就幾常見嘅。咁我哋做第一個例子啊，亦都係我自己嘅親身經歷啦，就係去呢個迪卡龍一個運動牌子喺嗰度買鞋嘅。咁啊可以見到左手邊咧就係香港嘅，香港買一對碳板鞋700蚊，買一對普通嘅路跑越野鞋咁啊300蚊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去深圳買咧，就係250蚊嘅啫。咁然之後碳板鞋咧更加大嘅折扣咧就係400蚊。咁啊加埋佢俾我哋嗰個優惠券啦。咁然之後新人定係新年咧就有一個600蚊減50蚊嘅優惠券。咁啊加埋咧就係呢個600蚊人民幣咧就買到啊。咁呢個香港買咧就要1000蚊嘅。咁換句話咧，我哋乘翻呢個匯率之後咧，深圳買咧係平咗呢個大概340蚊左右㗎。咁我再睇下其他牌子啊，唔淨係我自己心水嗰兩對鞋啦，即係我再睇下佢其他嘅鞋咧，咁我可以攞到呢對做例子啊。呢對左手邊呢個係香港講緊有呢個29% 嘅 discount 嘅情況底下咧，咁都要500蚊啦。咁但係深圳同一對鞋咧，咁都係 KD 900例啫，咁係完全冇任何 discount 嘅，咁只需要400蚊嘅啫。咁呢點咧就可以睇到咧，咁整體嚟講咧，迪卡龍咧深圳係平過香港買嘅，咁而佢哋嗰個鞋咧都係同一個貨源咧，都係喺大陸做嘅啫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要買迪卡龍咧，有一個注意嘅位就係嗰個匯率問題啊。咁依家嗰個匯率就升咗好多啊。咁第二點咧就係嗰個匯豐信用卡啊，呢個 Red 信用卡咧係有呢個8% 嘅回贈優惠嘅，有獎賞錢嘅。咁我哋攞最平迪卡龍嗰對鞋做一個例子去計算咧，咁佢香港買咧就係200蚊嘅 JF 100.1啦，咁深圳買咧就係85蚊啦，咁好似都平咗50蚊喎，但係咧我哋計翻呢啲匯率同埋計翻呢啲信用卡回贈嘅優惠之後咧，咁減翻8% 俾佢咧，咁其實咧呢度都係爭咗10幾蚊嘅啫，咁如果爭10幾蚊咧就真係無謂去深圳買啦。咁如果大家真係想去迪卡龍喺深圳買，咁其實可以喺呢個微信小程序嗰個搜尋呢個迪卡龍嘅應用程式啊，咁就可以直接去到佢哋嗰個 online store 啊，咁你係可以試好嗰個鞋碼咧，你先走去買嘅。咁跟住就喺門店嗰度撳呢個門市字體咧，你就可以去到揀翻你自己想去最近你自己嗰間鋪頭咧，就可以拎到嗰對鞋嘅。咁係十分之方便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第二個套利嘅例子啊，就係呢個 OnDays 嘅眼鏡啦。咁香港就開到周圍都係啦，咁近幾年啦。咁我可以睇下呢個就係我自己篩出嚟嘅。咁其實你睇其他眼鏡咧都係一樣噶。香港買咧係10寸嘅。咁依家呢個咧就係呢個普通嘅男士啦，跟住揀呢個鈦合金啦，咁冇揀咩鏡框嗰啲嘅。咁你見到 OnDays Air 呢個款式咧，咁就係11,000 yen啦。咁你香港買咧，就1080蚊啊，咁即係差唔多1,100蚊啦。咁即係10寸嘅。咁如果依家係5寸嘅情況底下咧，你呢度係平咗550蚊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配眼鏡有一個問題就係你到時咧同嗰個店員去溝通咧，係有啲溝通上面嘅翻譯問題啦。咁呢點你就要自己去留意啦。咁你亦都可以喺香港去預備一個度數啊，又或者甚至乎你自己個度數係冇變嘅，你直接俾現成你自己嗰副眼鏡佢度一度嗰個度數啊、散光咧，咁配翻一副一模一樣度數嘅都得啦。咁呢度咧就足慳咗呢個550蚊啦。咁大家去旅行嘅時候就可以去考慮下，如果有需要配眼鏡嘅朋友仔。嗱，咁我再睇下啦。咁即係眼鏡啊、買跑鞋咧都係我自己需要啊。咁都係 Uniqlo 我都需要啦。咁但係咧3個地方咧，即係香港、深圳同埋日本咧都冇乜分別嘅，就係呢個 Uniqlo 呢個牌子啊。咁我哋攞呢個男士嘅 Heattech 做例子啊。咁我如果乘翻呢個做港幣去結算嘅，咁日本咧就係2000 yen 啦，咁即係大概100蚊啦。咁深圳就係100蚊人民幣咧，即係110蚊港幣左右啦。咁香港咧就係130蚊左右啦。咁其實咧都唔係話差別太大啫。咁呢啲咧就真係冇乜特別需要去到外地先買啦。咁除非真係你見到個 discount 好大，或者你有啲譬如可能深圳嘅 Uniqlo 咁樣，又係你要做個會員有個程式有 discount 嗰啲啊。咁但係我相信呢啲香港都有嘅。咁差別唔大啦。咁唔使特登去外地買嘅。咁所以大家咧買嘅時候咧就可以睇下每個地方嘅價錢啦，而再決定係咪喺香港先買啦。咁但係咧另一個咧即係 Uniqlo 嘅
好朋友啊，咁就係呢個 GU 啊，咁啊雖然咧我哋見到嗰個差別咧都係唔係好大啊，但係咧我自己嘅親身經歷嚟講咧，喺日本嘅 GU 咧，或者 Uniqlo 都好咧，GU 特別係啦，咁個款式啊係多好多嘅，多好多日系嘅款式啊，而且啊每個門市咧，咁佢都有啲唔同嘅 discount 嘅 product 啦，咁嗰啲嘅 discount 咧可以打到好大嘅，咁所以呢啲咧就真係去到當地咧都可以睇下咧，咁其實咧係可能真係有機會平啲啊，甚至乎有啲係根本嗰個款式咧係香港冇嘅，咁你就唯有喺日本買啊，或者你見到日本個款式靚啲喎，咁咪去日本買咯，就係咁樣嘅啫。咁啊，再另一個日本平過香港好多咧，就係呢個隱藏嘅事情啊，就係呢個考試啊，咁啊唔知大家有冇需要考試啊？咁我哋先講下咧對比咧，如果你要考呢個英文試咧，一般咧有呢個 IELTS 啊、TOEFL 啊，又或者更加 advanced 就係要考呢個 GRE 啊。咁 GRE 啊，我自己 check 一 check 咧，咁啊係冇嘅，咁啊全部地區咧，咁啊香港又好，日本又好咧，咁係要俾220蚊美金啊，喺中國考咧仲貴少少嘅。咁啊，但係咧如果你要考 IELTS 嘅朋友仔就可以留意啊，咁啊記得咧就去日本考 IELTS 啊。咁啊點解咧？因為香港考一個 IELTS Academic 咧，咁你係俾差唔多2700蚊港幣啊，咁你記住呢度港幣啊，咁但係如果你去到日本考 IELTS Academic 咧，咁係只係需要呢個27,500 yen 啊，咁啊一樣啦，誤算嘅情況底下咧，咁即係話咧，你係中間咧慳咗大概1300幾蚊港幣啊，記住呢個係1300幾蚊港幣啊，純粹你換咗一個地方考就，你都係對住部電腦去撳嘅啫，咁啊同埋都係對住一個 examiner 去講你嗰個 speaking 嘅啫，咁啊1300幾蚊港幣係夠你去買一張廉航嘅機票啊，甚至乎咧，如果你遇上一啲特價嘅情況底下咧，咁啊分分鐘咧1300幾蚊唔使啊，你已經買到一個來回嘅機票來回香港、日本咧，咁啊你可以慳翻呢個機票嘅錢啦，然之後你甚至乎可以去日本玩幾日都得㗎，咁即係橫掂咧，依家好多大學都有呢個需求啊，咁要去考 IELTS 畢業啊，即係橫掂你都即係必須要考啊，咁啊可以考慮下，咁啊去日本考嘅，咁啊賺翻呢個1300咧，咁啊其實啲嘢都係一樣嘅啫。好啊，咁啊今日簡單咧同大家介紹下，咁你其實咧，如果你買一件產品咧，特別係去一啲連鎖嘅品牌去買嘅時候，就可以留意下，到底你平時去嘅地方啊，又或者係鄰近地區嘅，有冇一個特別平少少嘅價錢啦，咁你就可以喺鄰近嘅地區去買啦。咁啊唔一定喺香港買，因為大家都知啊，即係香港好大部分嘅收入咧都係攞咗嚟交租嘅，咁呢個真係冇辦法啦。咁所以大家喺買嘢之前咧，就可以做一個精明嘅消費、精明嘅價格啦。咁但係咧都要提醒下大家啦，咁我哋呢個 channel 係講財務自由啊嘛，咁其中一個問題咧就係呢個消費主義過剩啊，咁你唔係話見到嗰件嘢平咧就買啊，咁而係有需要用咧，咁你先走去買㗎，咁啊唔好盲目咁樣見到呢個好平喎，咁啊跟住就係咁走去買啦，咁呢啲係冇需要嘅消費，我哋就要盡量避免啦。好，我哋今條片就去到呢度啊，咁你下星期日晚6點鐘同樣時間再見啦，拜拜。